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咧就喺廣東茶樓排隊都要食嘅蝦仁粉絲煲。咁喺屋企點樣先可以整出蝦仁又爽口，啲粉絲又入味呢？今日咧我又將當年師傅嘅方法咧分享俾大家，想學嘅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我哋先準備2個濃口粉絲，倒啲溫水落去浸翻佢20分鐘左右。買翻嚟嘅新鮮蝦咧，好似我咁輕輕擰一擰個頭，呢個蝦線咧就可以好輕鬆咁攞出嚟啦。啱啱喺市場買嘅新鮮蝦咧，先25蚊一斤，咁今日呢道餸咧就超抵食啦。嗱，呢個剝出嚟嘅蝦頭咧，唔好急住掉先，陣間咧仲好有用噶。再順手咧將個蝦殼剝埋落嚟，喺個蝦背上面咧界翻一刀，咁樣咧入味好多嘅，而且咧熟得又快，仲可以保持呢個鮮嫩嘅口感。下邊呢個步驟咧就好關鍵啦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喺個沙煲上邊咧淋翻少少油，放翻啲薑絲同埋呢個蝦頭咧一齊倒埋入去，開大火去爆香佢。咁主要目的咧都係為咗炒啲蝦油出嚟。呢個蝦油咧無論係用嚟整粉絲煲定係用嚟炒菜咧，都係特別香嘅。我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營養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咧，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一邊炒一邊用個鑊鏟咧壓一壓個蝦頭，等啲蝦油咧充分咁釋放出嚟，跟住咧直接倒啲滾水入去，開大火煮翻佢5分鐘左右，將啲蝦頭入邊嗰啲鮮味咧全部煮晒入湯入邊，咁差唔多嘅時候咧就可以撈翻起啲蝦頭啦。調味咧就放翻啲鹽、雞精、生抽同埋少少蠔油，再將啲切好嘅娃娃菜咧放埋入去，再將提前浸好嘅粉絲咧鋪喺上邊，最後咧將啲蝦咧擺埋喺粉絲上邊，啲食材全部擺好之後咧，冚翻個鑊蓋，開大火焗佢6分鐘左右。大家睇睇啲蝦肉咧鮮嫩彈牙，啲粉絲咧又吸晒啲湯汁嗰啲鮮甜味。以後唔想諗煮咩餸嘅時候咧，你就學我咁樣整，有菜又有肉，簡單又好食。學識咗咧，快啲整俾屋企人試一試啦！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！